好，各位早晨。咁今日咧就系、是、由于呢个调动安排啦，咁啊因为今日星期六咧，小弟就有其他嘢处理，咁所以呢、這个孤独的亚洲新闻咧就调咗去今日，咁就由小弟去处理。咁啊事不宜迟啦，咁当然就要睇一睇重要嘅新闻先啦。咁首先第一个重要嘅当然就系两会啦。咁啊睇翻就新一届嘅政府工作报告啦，咁就系李强总理工作报告。咁其实咧呢一份嘢你话系咪即系我睇得好深入咧？当然就不是啦，纯粹系当中揾啲嘢出嚟讲一讲嘅啫。你話再之後嘅咁啊，首先就睇下有冇時間再解讀啦。咁第二就係睇下有冇專家解讀啦。咁等等。咁但係今次嘅重點係咩咧？咁首先第一個咧就見到今年嘅預期啊，即係預期整體中國嗰個經濟增長咧，嗰個幅度係5%。咁呢個係相對保守嘅數字嚟嘅，咁就都係一個非常之穩陣嘅數字啦。呢、這個數字以往有冇定過咧？我記得喺金融海嘯前後，好似都定過類似嘅 number。咁但係就當時就超額完成啦。咁不過今次就難講啲啦，因為嗰、那個、世界氣候唔係咁好。今年就難以形容啦，世界氣候你話可以好亦都可以唔好，唔好係因為大家都係處於一個比較蕭條嘅階段啦，起步階段啦，咁就但相對而言啦，因為一個叫做新冷戰嘅關係咧，中國產品會唔會可以好似10年前咁順利咁樣出口咧，係好難講嘅。咁另外一個方面，你都要考慮到就係隨住嗰個嘅經濟發展咧，中國產品嘅嗰個叫做人口紅利啊，即係嗰個叫做壓低成本嘅最大優勢咧，即係人口多咧，都已經係開始有所轉變。咁如果大家最近有睇到一啲內地關於招募一啲即係職保工嘅情況嘅話，你會發現咧，其實佢哋嘅日薪已經都差唔多係去到400-500人民幣左右噶啦。咁你話嗰個，如果你翻足一年即係翻足30日嘅話，咁就15,000嘅人仔啦。咁啊，即係乘翻開就大概係16,000-17,000嘅港紙。咁呢一個數字以一個冇乜技術水平嘅，即或者叫做冇乜點講好咧，冇乜門檻嘅職工嚟講咧，咁其實都算係一個非常之不錯嘅薪金。咁喺呢個狀況之下，你睇翻開你就會發現以往啊，即係2,000啊處理到嘅嘢咧，就即係每2,000個月處理到嘅人口咧，而家就不存在噶啦。咁當然未必翻足工嘅，即係500一個鐘，咁可能都係一啲舊時嘅情況，即係譬如話依家係出口進口旺季，咁你要請一啲可能即係本身亦都有職報底嘅人，咁你用500嘅日薪請佢，咁請佢10日，請佢15日。咁我覺得呢個就即係都可能會出現嘅情況啦，都頗為合理啦。咁但係呢個薪金唔長久，咁不過就係隨住中國社會嘅發展啊，即係逐步上升嘅話咧，你就好難再好似以前咁樣話用個好非常非常非常之平嘅人工去請大量嘅人口過去做，從而彌補到嗰個所謂嘅科技差距。咁所以相對地嚟講咧，咁今年亦都有一啲嘅調整啦。咁包括就係話要整呢、這個薪質生產力。咁就睇翻習主席佢喺會上面都有講到嘅。咁佢就話啦，面對新一年嘅科技革命同埋產業改革咧，就必須要呢個就係捉緊機遇啦，加大創新力度同埋培養新興產業，發展薪質生產力係不容忽視。咁咩薪質生產力咧？薪質生產力簡單啲嚟講咧，咁就按講法就係話啦，以數字化啦、網絡化同智能化新技術為支撐，咁啊以科技創新為核心驅動力，啊深化高科技應用啦為主要特徵。再簡單啲嚟講咧，就即係話以往可能用人去處理嘅嘢，或者用人會比較低效率處理到嘅嘢咧，依家就會用電子化啦。最簡單嘅例子，我哋以前由農耕社會去到依家叫做工業社會，我哋就由用牛去耕田變咗去用呢、這個拖拉機去耕田啦。咁但係拖拉機上面都有個人嘅，咁呢樣嘢係好枯燥嘅。咁如果架拖拉機本身係可以自動化嘅話，咁你又解放到人手出嚟，又或者係以前一個拖拉機咁就要配一個司機，咁10架拖拉機10個司機啦。咁依家你全部都用後台處理嘅話咧，咁就可以一個技術員或者2個技術員控制10架、20架嘅拖拉機去處理。咁啊淋水嗰啲都係啦，咁就依家其實已經有啲5G 嘅
農田出咗嚟。咁呢一啲最重要就係減省人手啦，其次就係、是可以用呢個數據去分析啦，即係去用科技去幫手，咁從而就可以令到嗰個嘅生產量增速。咁每一次嘅科技嘅上升咧，一定伴隨住就係嗰個生產量嘅越嚟越多。咁所以點解嗰陣時馬克思主義就係話？工業的發展去到最後呢，人的即那個物質可以接近無窮、接近無窮呢，所以呢只要打破那個的生產關係呢，就社會就可以由末端資本主義走向去共產主義了。這個就是當時即叫做、那個諗法的原意。這個其中一個啦，就跟之前2035年說大衛共產主義的講法都即配合緊，即在個上升等人。但是、變還變啫，你會發現到就係當啲嘢如果機械多咗嘅話，你會發現一啲所謂嘅我哋用一啲好賤格嘅説話嚟講，就是、低端人口咧，佢就會開始喪失工作機會。低端人口嘅意思即係唔係話人格低端，但係你會發現佢哋嘅學歷啦、知識啦或者工作技能，即係未去到一個好高嘅水平，而佢哋嗰個工作嘅可替代性係好高嘅。以往可以即係以往佢哋最大優勢就係可以被壓榨。咁、如果用一個新嘅機器出咗嚟嘅話，會唔會出現呢個情況呢、yes and no， 因為可以好賤格，更加賤格嘅係咩呢？就係、機械可以係貴過人嘅，所以去到後尾可能壓榨翻人仲划算啲，因為機器要維護啊，機器貴過人，咁所以咧就即係再壓榨翻人有呢個可能性。咁、如果你話唔係咁賤格咁睇，咁會點樣呢？咁就係將一啲本身處於生產端嘅人口轉過去做服務端，亦即係第三產業。第三產業咧，咁佢係需要第二產業去支撐。如果冇第二產業嘅第三產業咧，咁係咩情況？你會睇到就係香港咁樣，咁啊，即係好大鑊啦。咁所以呢一個就高薪生產薪質生產力啦。咁但係當然啦，就即係主席都講到啦，就唔可以放棄或者忽視傳統產業，這個都有講到的。咁呢個講法嘅其中一個意思就係講緊重工業啦，唔係話因為搞新質生產力，咁所以就放棄曬其他嘅嘢，包括就係傳統嘅紡織業啊，即係其他傳統嘅傳統輕工業啊，同埋一啲重工業，呢都係要人去處理嘅。最驚係咩呢？就係、啲人咧一拱而上，咁就即係將所有嘅新嘅嘢套現，即係舊有嘅嘢套現，然之後全部 all in 落去新質生產力嗰度，咁然後咧就一拱而上，咁跟住咧就虛高之後就泡沫化。咁呢一個對於經濟嚟講係可以係一個經常出現嘅現象啦，咁但係呢個唔係一個國家發展模式應該健康出現嘅經濟發展，咁所以咧就即係呢一個都主席都講到明㗎啦，咁亦都唔可以搞一種模式啦，咁各地要堅持從實際出發先破後啦，先立後破，因地制宜分類指導，根據本地嘅資源穩固產業基礎科研技能咁樣有效咁推進新產業。咁變相另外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傳統上嘅一啲我哋認為係工業城市。繼續工業城鄉差距繼續擴大咧，隨住呢個新質生產力嘅變革咧，咁就可能會有一次嘅拉平。因為依家5G 嘅建設技術雖然話喺內地嚟講就喺城市度會多啦，咁但係去到鎮嗰邊都唔少。咁你話去到村就睇村嘅，有啲村係真係冇嘅，咁但係有啲村亦都的而且確係有嘅。咁呢個就係鬥快啦，鬥快賽跑啦。咁呢個對於香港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機遇啦。咁我回應翻香港先啦，即係點解依家香港嗰個情況係我之前頭先講到咁大鑊咧？就係因為香港嘅八九十年代轉型之後，佢嘅所謂嘅第四產業其實係為即第三產業，其實即係四大支柱啦，係為四大支柱服務嘅。咁亦即係話依家隨住呢個經濟即係放緩嘅情況之下咧，好多嘢都難以渡過。點解咁講呢？即係譬如話，我哋成日講個服務業，服務業最緊要嘅係咩呢？就係、第一人多，第二就係你有 serve 嘅客。咁但係 serve 嘅客以前係點嚟？就係、靠金融啊、地產啊、會計啊呢啲人咧，就即係過嚟聚集咗過嚟啦。咁佢哋平時要食，咁佢哋亦都有相對嘅錢，咁所以佢哋唔介意使錢，唔介意使錢就有唔介意為佢服務嘅人，唔介意服務嘅人咧，咁啊越嚟越多咁樣，所以就有呢個服務業啊、旅遊業啊，或者係一啲叫做其他嘅產業。咁所以點解之前就係問到呢個大富豪見翻會唔會有用嘅問題咧？咁其實就冇乜用嘅，因為你本身最主要個消費群體已經唔喺度，咁就所以就你起十間大富豪都冇用。如果起大富豪發展有用嘅話，咁我都去加納起一間大富豪啦。咁係咪非洲就可以如此興旺啊？咁啊唔係，即係柬埔寨都有呢啲色情服務啦。咁但係佢嗰個發展亦都
未去到我哋話好先進嘅預期。咁啊，因為就係呢一個，始終就係一兩次嘅嘢，佢唔係恆常嘅嘢。即係色情產業咧，佢係一個附帶值嚟嘅啫。你唔可以當佢係或者叫娛樂場所啦，唉，唔好講咁白。娛樂場所係一個附帶值嚟嘅啫，佢主要都係建基於主體經濟建設先至有用嘅。如果主體經濟建設冇用嘅話咧，啲人就唔去。我哋亦都可以好白咁講啦，即係雖然喺官面上面大家都唔會承認嘅，即係東莞以往點解東莞嘅色情產業可以咁興旺？最簡單嘅原因就係因為大家喺東莞設廠，嗰個設廠設完廠，咁啲老細出去 happy 啦，咁咪有相對嘅服務咯。咁點解依家就好似銷聲匿跡咧？咁其實第一就係、是即係政府打擊啦。咁第二就係設廠未必設喺東莞，可以設喺其他地方啦。咁你嗰個人口就冇以前咁密集。咁再加上呢一個官方嘅即係刻意打擊，即係好明顯啦，就即係取替色情事業係即係共和國一個最重要嘅根本原則嚟嘛。咁所以咧就依家就 certify 咗呢樣嘢。咁所以擺翻喺香港一樣嘅啫，你都要聚到人。嗱，咁呢個色情事業先有用嘅。咁呢個就不再講啦。咁但係點解頭先就係講新質生產力對於香港嚟講係一個比較重要嘅嘢咧？就係因為你聽翻頭先主席嘅講話，你會發現咧，就係只要有翻嗰個嘅科技配套咧，咁其實新質生產力咧，佢係比較目前嚟講係比較碎片化嘅。你話需唔需要有好多嘅好勞動密集型嘅人咧，或者好大嘅佔地咧？係唔需要。以往輕工業或者叫做重工業，重工業咧就即係需要一個比較廣闊嘅地啦，需要比較多嘅密集型嘅人手啦，同埋工業啦，咁就利用人去生產啦。咁所以香港去到八九十年代，因為地價飆升啊，即係人工又飆升嘅關係咧，再加上啊隔離內地就有好大嘅廉價嘅生產力同埋一個廣闊嘅土地咧，咁所以工廠不易啊，成本壓縮唔起啊嘛，或者佢成本壓縮得起，但係就利潤低咗啊嘛，咁所以佢哋就不易。咁香港就好難再有呢個做工業嘅最重要嘅根本嘅元素。咁但係新質生產業就唔同啦，佔地就可能比較少嘅，咁可能要求嘅咧就係一啲比較所謂創新啦、高精尖嘅嘢。咁睇翻政府嘅工作報告，亦都有講到啦，就係話啲中小企業咧，佢都係追求一啲叫做精啦、尖啦、新嘅嘢。咁所以咧就即係簡單嚟講，產量不大，佢重要嘅係創新同創意。即係譬如話，以往印嘢用膠廠去印膠嘅，咁一印就印幾個貨櫃嘅嘢。咁依家咧就用 3D print， 重要嘅並不是在於佢個量，而係在於佢嘅質或者佢嘅特色。咁就呢一個係叫做嘗試緊走新質生產力嘅高端路線嘅其中一個試點啦。咁當然啦，新質生產力都唔單止係得個質就冇個量嘅。咁就即係譬如話啲比較新嘅方式、新嘅傳統，譬如話。我哋而家講到頭先講到咧 3D printer， 咁依家嗰個 printer 都細過以前啊，即係開模整膠嗰個樣啦。咁當然啦，目前嚟講就因為嗰個市場未大規模應用，咁就成本都會好貴。咁另外一個貴嘅就當然就係人工啦，技術人員。咁所以見到政府佢目前嗰個嘅新嘅發展方向咧，其中一個都係培育一個所謂嘅新生產力人才。即係話要有充實翻嗰個嘅人，咁從而拉低翻嗰個所謂嘅人才成本，咁就所以就亦都有一個吸納外地人才嘅地方啦。咁就即係推進咩高水平人才高地同埋集結人才平台建設啊，咁啊即係促進人才嘅合理佈局同埋協調發展。合理佈局嘅意思就即係話咧，唔好淨集中一個地方，咁你就要打散喺其他地方度。咁亦都即係因為唔需要太多嘅勞動密集型嘅關係咧，你都要俾城鎮去趕超嘅。咁所以城鎮差距會唔會存在呢？仍然都會存在，始終一個就係城，一個就係鎮。咁但係嗰個差距就可以拉翻低。咁因為嗰個起步點係一樣。所以點解鄭雁雄主任咧，亦都即係即係中聯辦主任鄭雁雄咧，咁亦都即係喺呢一個工作報告之後咧，咁亦都話啦，香港係發展新質生產力嘅幅土啦，咁絕不容錯失機會。咁因為絕不容錯失機會，最緊要就係大家都發現，即係依家香港經濟唔係咁好啊嘛。既然唔係咁好嘅情況之下，你當然就要揾啲新嘅嘢趕超啦。其次就係香港亦都有呢個參與發展新質生產力嘅前緣啦。因為香港依家目前咧，就所謂技術人才虛高啦，咁好多嘅人都攞到高即係叫做大專文憑或者係大學文憑。
咁但係呢一批大專位大學文憑嘅人咧，咁你就依一難揾工，或者揾工都係揾一啲同佢學歷不相不配嘅工。識得好多嘅同學啊，即係畢咗業之後，都係翻 sales。咁但係翻 sales， 你好老實，你初中畢業都做到啦，你何必要係大學畢業呢？咁呢一個係一個白白嘅資源浪費啦。咁但係相對嚟講，新質生產力嘅出現嘅話咧，咁佢哋就可以做翻一啲，或者佢最少都可以學 apps， 學翻嗰個科技，而之後去做呢樣嘢。所以我諗就未來嚟講咧，新質生產力都係一個重點方向嚟嘅。咁如果新質生產力即係大家話都係冇底喎，或者因為大佬我依家四五十歲，我點樣學啊？或者我投資邊方面好啊？係咪即係咁樣 all in 落去好啊？另外一個可能好嘅出點啦，就係呢一個娛樂產業啦。睇翻報告都有講到嘅，咁就有豐富人民群眾精神生活面化，生活文化啊，即係精神文化生活藝。咁首先就當然就係廣泛踐行呢個社會主義核心價值觀啦。咁但係你，除此之外都看到就是發展哲學、社會科學、新聞出版、影視、文學作品檔案，也都即係培養即係呢個網絡文化等等等等。當然政府工作報告講的嘢並不單止係講娛樂產業啦，佢亦都講到係好多嘅嘢係數字化，包括就係文化數字化啦。一啲譬如話傳統嘅經史紙集就要電子化呢啲，咁但係就同大家嘅關係就真係好大。不太大嘅，重點係在於娛樂產業嘅啫。隨住新質生產力嘅提升啦，咁就大家就真係會嗰、那個首先荷包可能會回氣啲先。其次就係因為一個新嘅產業一開始咁會處一個比較大嘅競爭階段啦。競爭階段你意味住就係一個比較專注嘅工作情況啦，一個比較長嘅工時啦。咁啊，從而咧就即係啲人咧做完之後咧就會好攰啦。咁越攰嘅話，咁對於嗰個文化事業或者要娛樂產業嘅需求咧就會上升。咁喺呢個狀況之下咧，即係有新嘅渴求。其實呢樣嘢你話喺以前有冇見到呢？都有見到嘅。我哋見到就係、是疫情三年期間咧，好多地方都多咗好多自媒體、融媒體嘅出現。因為嗰陣時大家冇嘢做，即係比較空虛，咁就需要一啲娛樂嘅嘢去填補。咁你話當然方向係唔同嘅，因為當時大家嘅嘢咧就即係時間太多。反而唔係冇時間，時間太多，咁佢哋需要一啲所謂嘅深度啦，或者係長度啊，有要求。咁依家咧，可能嗰、那個娛樂方面咧就追求短平快啦。咁呢個都對於拍網片嘅人嚟講，都可能有一定嘅好處嘅。咁另外就睇下譬如話一啲玩嘅嘢啦，咁都係有一個需求情況。咁至於就港澳台工作，咁就好多嘅人就話。即係嗰陣時，新聞媒體就係話，今年會打仗，因為刪減咗某啲字句。咁睇翻佢嗰個嘅原文啦，咁就關於台灣方面就係話要堅持貫徹新時代解決呢一個台灣問題嘅總體方針，堅持一個中國原則同九二共識，堅決反對呢個台獨分裂同埋外來干涉，推動兩岸和平關係發展，咁啊堅定不移咁樣咧就做呢個祖國統一大業，維護中華民族根本利益，咁啊深化兩岸融合，咁增進同胞福祉，從同心共創民族復興偉業。措辭咧就比起以往咧係即係硬咗少少嘅。就即係因為中華民族根本利益啦，咁但係最即係比較關鍵嘅字句，譬如話推動兩岸關係和平發展都冇刪去啊，咁所以你話係咪即係完全捨棄和統係做武統咧？我覺得目前以工作報告嘅睇法嚟講就站不住腳。咁當然啦，嘢係可以變嘅，咁就因時就而變噶嘛，因地而變噶嘛。咁但係就大方針嚟講就應該冇乜點變。只不過就都係兩手捉住啦。咁呢個就大概係兩會嘅情況啦。咁就再多嘅嘢就即係好好爬，即係等小弟好好爬熟兩會之後，睇下會唔會再分享到啦。因為其實你見到就係、是政府工作嘅報告都非常之長，咁就同埋啲會都未開完。咁啊，即係聽講今日就有好多嘅人大啊、政協啊都要喺嗰度請假，跟住翻嚟就本地23條立法就做啲準備。咁就雖然就冇準備呢一個新聞嘅，都略略講一講啦。就有即係網絡流傳就係話諗住喺4月15號之前，即係國家安全教育之前就通過23條，然之後就順便喺國家安全教育嘅時候推埋。咁呢個我相信對於好多嘅人嚟講都係有好處嚟嘅，即係一啲撐又好，或者叫做冇乜興趣的人都好，
都係好多依家好多聲音都係想快啲過咗佢。咁既然係咁嘅話，就快啲過咗佢，重快重速搞掂完之後就拼經濟。咁至於一啲本身話唔係好想嘅人嚟講，其實都冇乜所謂啦。即係唔係因為佢唔想咁你唔立噶啦嘛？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就重快重速啦。咁但係你話中間會唔會有啲條文就即係會有啲含糊不清啊、那些的情況呢、難講啲，因為依家仲未見到文件，但是、有可能出現呢個情況，因為重犯重速，咁就可能之後會修補啦，或者是、可能就爭取在呢兩個禮拜之內補完啦。咁就講完呢、這、一個兩會之後，咁啊睇翻啲香港啲嘅嘢啦。咁首先就是呢、這、一個區議會啦。咁最近咧就即係有傳媒就做呢個區議會統計，咁就係話新一屆嘅區議會上場兩個幾月啦，咁區議員咧按呢個離職勘察指引咧，咁啊需要八成嘅會議出席率，咁但係咧就翻查18區區議會之後首兩個月嘅會議出席情況咧，咁就發現有10個嘅議員咧就即係違規缺席委員或者工作小組會議，咁啊總共涉及9個會議，咁其中7個人咧就係嚟即係10個入邊有70%嘅人咧都係嚟自呢個地委會界別嘅。咁啊，即係同埋呢個委任界別啦。咁另外就3個就係直選啦。咁就咁睇翻啦。咁就亦都有啲人咧，就4次會議入邊有3次就冇開會。咁另外都有啲就唔單止欠一個會咧，佢係缺2個會。咁去到缺兩個會嘅時候，咁有啲解釋就係話啦，咁啊2次嘅缺席咧都撞上2-3個月前就安排好嘅新春旅行團啦，咁希望借呢個旅行團咧就同街坊加強交流聯誼，咁所以咧就好難一下子調節，因為咧呢個提振經濟小組安排就好急，咁啊曾經咧就寫信向區議會請假咧就不被接納，咁啊不過佢都話預咗唔批噶啦，因為都通知翻嘅啫，咁啊即係承諾下次不會再犯啦。其實咧嗰陣時定呢個離職監察制度嘅時候咧，好老實啦，就係、是、要做一個預防，咁就即係用一個規則嘅情況咧，去預防一啲叫做唔係自己人嘅人咧，就即係借題興風作浪。咁但係而家入曬去為嘢都或者叫做緊嘅都係自己人啦。咁所以相對嚟講，就反而就變得就即係過嚴，即係從來都係咁嘅，即係同一條 rules 咧，就會覺得係對對方太鬆，對自己太緊。咁呢一個你喺邊度都係噶啦，校規都係噶啦。咁呢個唔需要話特登有外來嘅註解。咁因為其實區議員啦，目前嚟講嘅區議員啦，同關愛隊咧，佢嗰個職能都仍然係未分得開住。好多嘅講法啦，咁包括就係小弟講法就係話啦，就係、是、希望區議員係諗住做一個叫社區規劃嘅嘢。咁但係你話一下子就轉型？即係人哋做區做咗10多年，都係協助街坊嘅。你一下子就話 pass 曬啲嘢俾關愛隊，然之後自己就去做規劃。我諗好多嘅人都會未適應。咁就關愛隊都即係依家都開始 start 緊啦。因為其實最重要嘅係咩呢？舊年好多嘅嘢因為疫情嘅關係就冇做到，今年先開始做，好多嘢都要往入翻。咁區議員就可能好多時候都落埋去一齊跟進。咁跟進情況之下咧，咁你跟低一個 case 咁，你冇理由第二個 case 唔跟噶嘛，大佬你全部票嚟嘅喎，咁你跟多幾個 case 咁，你咪會甩會咯。呢一個就係嚴防，咁你話合唔合理咧？都合理嘅，違唔違規咧？都違規嘅，咁就係現狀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有一個可能性係咩咧？跟足政府嘅 rules 去做，咁然後咧就會導致到所謂嘅區議員可能就冇預想中咁所謂貼近街坊啊，咁當然啦，就即係你話可以話啦，就係話貼近街坊唔一定要幫佢做 case 嘅，你同佢傾下偈咪得咯。就目前觀察到情況啦，就唔係好多人揾到區議員傾偈嘅。咁啊，因為其實即係大家知道坐邊都好啦，咁你揾過去揾咗佢都未必得閒啊。跟住依家啲會又多，咁就一個客觀嘅情況就係咁樣。咁當然你話有冇改善嘅空間咧，都有。咁就即係首先就係你按翻職能去處理啦。咁其次就係、是、最緊要嘅係區議員本身要有啲嘢搞出嚟，話俾人聽佢好忙。咁大家都知道你忙，或者大家都知道你做嘢嘅話，咁就可能就唔喺 case 嗰度揾你啦，就揾翻一啲就關愛隊嘅嘢。咁但係你話第一屆係咪捉得可以咁嚴咧？我相信都難度高。咁依家其實討論最重要嘅位係咩咧？咁第一就係、是。
依家咁樣講落就唔好聽。四次開會，四次會議，三次冇開會，你缺席咗75%，你好難係對外宣傳話你嘅完善地區治理做得好好，除非你炒佢啦。咁但係有乜可能咧？你唔即係你話實際睇翻 case 係咪啲乜嘢好嚴重嘅大錯又唔係？咁但係佢又真係 absent 咗啊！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即係。但你話係咪為咗呢一啲例子咁啊，特登去走去改翻個監察制度啊？喂，嗰條完善地區治理嗰條標都 run 唔夠一年，你就即刻改，咁啊即係你係話緊當初審定嘅時候唔細心定係點樣啊？所以可能有一啲就懲罰了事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去到革職啊、失去職位啊？咁就未必係嘅。咁啊，即係可能有啲人就翻工低保啦。其次亦都即係好多人提過咧，就話一區議員嗰個嘅要求咧，其實仲嚴過立法會議員。咁呢樣嘢就相對嚟講不合理，因為你理應立法會議員係再重要啲噶嘛。咁啊，即係如果區議員都咁嚴嘅話，立法會議員係咪跟翻啦？咁但係如果立法會議員跟翻嘅話咧，又有一堆人咧就要冇咗個職位啦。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注解啦。咁就引一引出嚟嘅啫啊。咁啊，講完呢個之後啦，咁啊都講下啲煙酒問題啦。咁啊，新一輪財政預算案咧，咁就即時要求加煙税。咁啊，每支煙咧，咁就含税咧，售價就升到去都4.5、4.8左右噶啦，咁你每一包咧就即係92-100元不等啦。咁啊，所以衛生署嘅控煙辦咧，咁就即係打擊呢個公共屋邨派發呢、食煙嘅產品傳單，咁就繼續跨部門行動，咁啊同房署啊、警方啊就去到一啲公屋邨嗰度進行巡查同宣傳，咁亦都即係向即係嗰啲咩保安人員啊同居民啊講解懷疑違規個案時嘅應對情況。咁但係內即係佢嗰啲應對情況就唔需要講解啦。最主要就係講解呢一個控煙辦目前嗰個工作嘅情況啦。有預期就係咧可能控煙辦之後咧都可能啦，即係呢個唔係任何消息嘅來源，但係我自己估計啫，就可能佢嗰個職能唔單止提高啦，佢嗰個規格都要提高，因為如果咁嘅話咧相對嚟講咧嗰個。煙咧就即係應該都好大鑊。我舉個例子啦，咁美國有一個執法機構叫煙酒槍炮管理局嘅，即係 ATF 係啦。咁佢就係管呢一個酒啦、煙啦同埋槍炮。槍炮、炸彈呢啲大家容易理解啊。咁但係煙同酒點解要管咧？就係因為佢嗰個利潤好高，利潤好高嘅時候，好多人咧就唔交税，然之後鋌而走險走私煙，咁然之後就賣呢樣嘢。特別係酒啦，咁啊，即係美國之前出過好耐、好耐、好耐之前出過禁酒令，咁禁酒令導致到係咩咧？就係私酒啊，不斷咁樣泛濫，泛濫完之後導致到當地嘅黑社會就獲得大量資金，然後咧就做咗好多所謂嘅教父啊，跟住有好多嘅武裝啊，咁然之後咧就即係火力強大壓制警方啊。咁你話喺香港會唔會出現呢啲情況咧？當然就唔會啦。咁但係嗰個利潤都好高。即係加煙税呢樣嘢，其實我一直都唔係話太支持嘅。雖然我個人真係好唔中意人哋食煙啊，即係我屋企係全面禁煙。咁但係加煙税呢一個咧，就即係我覺得係有待商榷嘅。首先就係講到嗰、那個。最重要就是那個遊客問題啦，即之前在本台都講過噶啦。內地的人經常食煙嘅，你叫他落嚟帶煙的時候，你又收起一支煙的煙税，咁佢又唔帶煙落嚟啦，或者佢就係帶一包煙落嚟啦。咁落到嚟買一支$100，咁然之後咧，咁即係新時代你都好難話嗱、有啲人就擺上小紅書，佢未必係話你呃佢嘅，咁就同人分享，一包煙$100喎，咁就大家睇路啦。咁你就即係有啲人就可能唔嚟啦，有啲人就可能短遊啦，短遊噶，朝早落嚟，夜晚翻上去啊，翻上去懟翻兩包煙先，係可以出現呢個情況噶嘛。對於旅遊業嗰個打擊都應該有一定嘅影響，特別係你咁吸內地客情況。其次就係好多嘅禁煙人員咧，就經常用呢、這、一個外國的煙的售價去進行比較，就說服大家說香港的煙稅已經很低了。你看看隔離澳洲$220一包煙，隔離澳洲是$220一包煙，它大麻合法化那件事你不說，即是外國很多的地方呢，如果你發現到那個煙稅高的地方呢，即使沒有一個所謂的毒品合法化呢，當地的毒品都是很泛濫，因為如果個成本那麼高的情況之下，它一是就吃私煙，一是就直接升級啦，懟毒啦，
反正食私煙又是犯法，懟大麻又是犯法，那我咪食用更加 high 嘅嘢咯，仲要唔使交税添。咁食大麻啦，甚至係軟性毒品啦，甚至我哋講緊啲硬性毒品啦，即係海洛因、鴉片嗰啲啦。會唔會出現呢啲情況呢？都有可能。以往香點解中國咁多人食煙呢？就係因為嗰陣時諗住用香煙取代大煙，即係用一樣禍害性冇咁高嘅嘢去取代一樣禍害性高啲嘅嘢。咁所以呢就用香煙去取代咗毒品。咁依家呢，如果煙咁貴嘅話呢，毒品會唔會重臨呢？咁會嘅，我覺得會嘅。咁實際上就係新時代你都好難，即係我哋呢一輩人都好難冇聽講過有某個人食大麻。即係好認真咁講啦，就係、是、都總會聽到係話有啲人食大麻。咁當然你話可以舉報啦，咁首先第一就係、是、好老實咁講啦，你點會無啦啦舉報熟人啊？除非得罪你嘅啫。其次就係、是、你冇證據，大佬你點知佢咪真係食過大麻啫？即係有啲人話大麻有味，咁但係問題在於就係、是、我唔知大麻會係咩味噶嘛，我知我咪大鑊係咪先？我知嘅話我都有份食啦，我仲做廣告佢，即係諗呢一個嘅都有趣啦，係咪先？有少少嘅例子。咁所以未來嗰個嘅控煙咧，我諗應該就會同控毒品一樣，都係升級到一個新嘅地步。兩邊都如果要打嘅話咧，咁就即係佢哋係同級噶啦。因為如果你打得私煙嘅話，咁你就一定順手打埋大麻，你順手打埋 K 仔、E 仔，因為或者叫做芬太尼嗰啲，因為經濟唔好嘅情況之下，大家需要一啲成癮性嘅嘢。去抒發他們那個的情感，或者抒發我們的壓力。而煙是一個最公開也是最方便買到的東西，成本相對來說又較低，包括這個法律風險啦。但如果升得太高，現在經濟又不好的情況之下，反正都是買，反正都是賭，或者反正都是不夠，反正都是犯法的話，那可能有些人就會選擇比較刺激的東西了。那你說有沒有些替代的情況呢？那你不加都加了啦。那但如果你說不加煙税可以做些什麼呢？為什麼不加下酒税呢？煙酒槍炮嘛，那你加煙加炮，即你加煙你不加酒，酒都有成癮性的。即是說到去傷害來說，那喝酒多都會有脂肪肝，都會喝到肝硬化。那你喝酒又醉酒駕駛，你都會撞死人。咁同埋你飲酒，你都會導致到你本身健康唔好啦，嘔嚟嘔去啦，你嘔完影響公眾地方，咁呢啲都係唔好嘅情況嚟噶。你唔加酒水，你淨係加煙水，即係如果要增加財政收入嘅話咧，咁啊應該煙酒一齊加。咁你煙可能就唔加，或者酒加。但其實最根本嘅問題係咩呢？就係、是如果你想增加一個財政收入嘅話，你應該考慮嘅係煙酒專賣噶嘛。即係呢一個係由政府親自操盤嘅嘢，咁你可以都可以話有成癮性，咁所以我就唔容許其他私人公司買啦。喺政府手下咧，我確保咧嗰啲銷售咧係正規嘅，亦都確保咧嗰個嘅利潤咧係會擺翻喺邊啲支出度嘅。咁你一嚟都即係叫做疏解咗嗰個最直接嗰個財政問題啦。即係如果你係一個煙酒專賣嘅話，二嚟你都即係有住一個叫做大旗啦，就即係話禁咗其他嘅人去做啊，唔散播得啊嘛。咁呢樣嘢有冇人做過咧？做過嘅民國嘅時候，嗰陣時國民黨就即係話有個叫禁煙辦嘅物體啦。咁其實佢哋另外一個最主要業務咧，就係經營政府鴉片館。咁啊，從而咧獲得大量嘅資金。咁呢個算唔算黑歷史呢 y e s and no 啦。因為其實喺民國近代中國史上咧，但凡你數過有鄰有國嘅政治勢力咧，都有種過鴉片，都有販賣過鴉片。爭在佢係賣出去第二度地盤啦，還是連自己地方都賣埋嘅啫。咁呢個就係、是、我講緊係任何有勢力嘅團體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這個都是經常見到的東西，不是什麼驚喜來的。那講完這個之後，我又看一看外國的新聞啦。首先就是第一個，就是講到剛才提及到的一些東西啦。歐盟計劃對中國電動車進行這個海關登記啦，還有可能呢就徵收這個追溯性關稅。那你最大的情況就是見到什麼呢？就是中國的電動車呢現在開始擠壓這個歐美市場啦，導致到開始要出現呢個歐美出現貿易壁壘去保護自己啦。都同頭先講到就係話新冷戰之下嘅出入口嗰個問題。
以往中國就係經常用一個大規模生產壓，從而就壓低成本啦。咁另外就係一個人口紅利壓低成本啦，同埋有可能有少少嘅政府補貼啦，去壓低成本咧，咁去獲得一個叫海外市場。咁所以咧，外國為咗保護自己本土市場咧，就收翻你關税。等你嘅貨品入咗嚟之後咧，咁你因為關税提高，你要壓翻高啦，從而回本啊嘛，最少唔蝕啊嘛。咁啊，所以咧就即係呢個都係以往常見嘅嘢，將來都應該唔少，特別喺經濟下行嘅情況之下，亦都即係頭先講到點解兩會時候即都講到啦，就係話環境唔好啊，咁啊即係其中原因啊。咁所以點解兩會頭先嗰個報告都講，都有一樣嘢要講一講嘅，就係加強內需啊，擴大內需。咁啊，所以擴大內需係亦都係今年重點嘅項目啦。咁但係擴大內需另外一樣嘢就係你要提振消費氣氛啦，咁所以點解依家咧咁國內咁多嗰啲咩天價彩禮啊，又要有車有房啊？其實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內需嚟噶嘛，結婚一定要有60万，一定要買樓，一定要買車，咁所以你咪幫緊恒大買單咯，幫緊比亞迪買單咯，咁呢啲都係內需嘅一部分嚟嘅，咁啊即係睇需求啦，睇需求啊，咁其實歐盟收呢一個操作性關税呢一單嘢就冇乜嘢好講嘅，即係呢個少少嘅補充啦。係啦，冇咩好講。咁啊，下一個就係講咩咧？韓國醫生集體就休學，咁啊校園冷清，咁啊醫學教授咧就上發抗議政府徵收薪。目前嚟講咧，就即係韓國嗰個醫療嗰個情況都仍然係持續啦。最主要就係講緊飯碗與否嘅問題啫。因為其實你話睇翻韓國嗰個醫生嘅收入，佢都唔低嘅，佢嗰個月收入都唔低嘅，都唔係話一啲好俾人壓得好低價嘅情況。咁所以你話佢嗰個講法咧就自相矛盾嘅，話咩資源唔夠嘅嘢，人工又高啊，咁你高工時最大原因就係因為人手不足咯，人手不足咪收多啲薪咯，咁你收多啲薪你又抗議。咁我相信大部分嘅醫學生咧，佢都唔知道自己抗議緊啲乜嘢嘅，多數都係啲教授啊去牽頭鬧啊，咁然之後咧。咁你知道學生有好多 hot head 啦，咁然之後跟住咧就抗議埋一份。之前提及到就係話事件會點樣平息。目前嚟講開始有人釘牌啦，咁啊即係政府開始做緊嘢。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政府都有啲和風吹緊嘅，就係話譬如話月尾之前翻去工作崗位嘅人不如追究。咁你話會唔會出現第二次啊？幾多號之前翻去嘅人不如追究咧？我相信都會，因為最緊要係平息咗事件先啊嘛。因為一開始出現緊一啲就係因為醫療人手不足嘅情況導致失救死亡。咁但係你話會唔會收翻條標咧？我覺得係短期內唔會收翻噶啦，只不過就係要揾個地方好落台啫。因為你咁樣醫鬧情況之下咧，咁就兩邊都不討好。固然啦，醫生嗰個形象會喺韓國嘅民眾心目中有好大嘅打擊或者好大的改變啦。咁但係你拖咁耐導致到人命傷亡嘅話咧，民眾都未必一定咁，因為咁樣咧就撐政府。即係我支持條標係一回事，咁但係因為我支持你條標，搞到我屋企人因病失救致死就係另外一回事咯。咁所以咧就即係對於韓國民眾嚟講，依家個變量就好大，有好多嘢唔係話你幫某一個對象，個對象就一定會多謝你，好多時候都係咁。毫無疑問地啦，雖然我唔係好中意現屆韓國政府嘅，但係今次齋從呢條標嚟講咧，佢係客觀上係幫緊韓國嘅民眾。咁當然你可以從一個更加資本嘅角度嚟講咧，就係話擴大招生咧，從而可以令到醫生變相競爭，壓低佢哋嗰個嘅成本，然之後就可以用一個好平嘅方式咧去請醫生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就係真係多咗醫生啊嘛，咁同埋你成本壓低咗嘅話，咁你嘅收費都好自然會壓低噶啦。咁你喺呢個狀況之下，咁你多啲人睇病，咁亦都有睇平啲，咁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所以就冇需要太過陰謀論揣測呢件事啊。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就係、是呢單嘢好還好，但係民眾未必受得住。你話譬如話醫生再拖多一個月兩個月，失救嘅情況越嚟越多，醫療情況越嚟越差，啲人病咗嘅時候連開藥都難以處理情況之下咧，民眾係可以會對翻政府有怨言，佢可以幫醫生鬧翻政府。呢個情況係屢見不鮮嘅，甚至喺香港都見過啦。咁所以到目前為止我都估計啦，可能都係到最後都係大事化小啊，即係雷聲大雨點就少咁樣過咗去算數噶啦。
因為目前嚟講都好難去短期之內即刻請人翻嚟去 replace 呢啲位置。如果你唔 replace 嘅話，你係咪即係代表住好完全咁樣放棄民眾健康、國民醫療啊？你又唔得。當然有另外一個方法嘅，因為醫生咧就即係喺韓國咧，目前我唔記得咗係咪啦，就好似因為之前有嘅就係可以免兵役嘅，咁啊可以要求佢哋即係或者暫緩兵役啦，咁啊叫佢哋翻嚟服役咯。咁服役之後再因為係軍人嘅身份啊嘛，咁咪再命令佢哋去醫人咯。唔醫人嘅話，咁就坐監咯。咁但係呢樣嘢係咪一個好好解決方法咧？就未必係嘅。咁第一就係、是。佢唔做就唔做噶啦，咁依家釘牌都好大鑊噶，釘牌都好大鑊，照樣有人唔醫，咁照樣請假，咁你再叫佢服役，然之後命令佢嗰個意義係咪真係好大咧？未必係。其二就係嗰、那個喂大佬個醫生嚟嘅喎，佢一個唔覺意同你講手震、割錯嘢、醫療失誤，咁你點追啊？冇人敢搏呢樣嘢，就算政府肯敢搏啊，患者都唔敢咁搏啦。咁所以就這個都難以處理。既然這麼多情況難以處理之下，你第三個方案就是什麼呢？即刻引入外地醫生，然後短期請韓國翻譯幫他醫病，長期就繼續擴大招生。這個可不可行呢？其實就沒那麼可行的，因為醫生始終都是一個比較高水平的職業，就業都容易，不是那麼多人會為了 高人工所以就即離鄉別井去做韓國醫生，因為他本身在自己地方都已經可以有很高的收入的情況之下，他不需要這樣做。除非你吸引的並不是同一水平或者更高水平的醫生，你吸引一些低水平的醫生，即是低水平地區的醫生，那個醫生自己本身未必低水平的，但是整體醫療比較落後的地方是的，即是譬如說加沙，加沙都有醫學博士的，那他請加沙醫生過來，可能因為戰亂的關係啦，薪酬的關係啦，個醫生會肯過嚟。咁醫生肯過嚟，咁但係韓國民眾又肯唔肯接受呢？又係另一回事。睇翻香港都係啦，引入內地醫生啊，即係都搞咁耐啦，即係本地醫療界都抗拒咁耐，甚至民眾都唔係，似乎都唔係好願意接受。咁何況係韓國呢？咁所以呢、這、一個喺幾個嘅短期措施都處理唔好情況之下，你唯一可以做嘅咪就係和波講數咯。即係有啲嘢就可能喺當刻睇會好長，咁但係外邊睇就好短啦。即係佔中都係兩個月啫嘛，咁嗰陣時就覺得好長，咁啊依家就睇翻就都係好短，兩個定三個月咧都唔係好記得。咁但係就應該嗰個浪潮都大概係咁多喺韓國嗰個醫生罷工嘅情況，兩個月三個月。應該都差不多了，差不多情況之下呢就要快休息了。所以這個就是韓國的情況啦。再看看還有沒有什麼國際新聞好說先啊。暫時都冇啦，因為俄烏啊、加沙啊呢啲大家都聽得太多啦。咁啊，選舉嘅嘢就交翻俾大師啦。咁啊，就咁樣啦。咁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